Hello，又係影姐。Hello，又係我 Cherry 表姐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主要嚟到咧係中山市區呢邊咧，就係推薦咧呢度有一間咧係專門食私房菜嘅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一下呢度嘅私房菜咧叫做綠華園，係啦。咁佢裏邊咧有山水啦，有房間啦，裏邊都比較大嘅。大家可以睇一下啲餐牌咧，啲價錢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對於呢啲私房菜嚟講嘅話咧，價錢係完全唔貴噶啊。係，因為佢呢度應該係精品啦，同埋佢個環境啦，各樣啦。其實佢嗱，如果呢啲咧就應該係內地嚟講咧係高檔少少嘅餐廳啦，係嘛？冇錯啦，係啦。佢呢度嘅話咧，講真一句按照呢度嘅氛圍，呢度嘅環境，跟住嘅話咧，食材咧都係比較新鮮。係。咁嘅話咧，佢會比平時咧啲細啲嘅食肆咧會稍微貴啲嘅。係。咁因為食嘅係環境啦。係啦，即係食好多樣嘢啦。咁我哋香港人咧，可能又中意揾啲靚少少嘅餐廳啦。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。大家可以睇一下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啦，呢邊咧就係平時嗰啲蔬菜區，係啦，時菜區，係啦。咁呢上面咧都會有一啲餐牌，即係可以睇到你想食啲乜嘢，價錢啊各方面都係有喺呢度嚟嘅。係啊，咁佢呢度就好多元化，我見到咧連咧刺身啊、日本嘢啊都有嘅。咁啊，仲有西餐嘅，有扒啊嗰啲咁樣各樣嘅多元化嘅美食。咁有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小菜啦嗰啲。仲有樣我哋要提一提嘅，佢呢度有燉湯嘅。啱啱問咗個廚師，佢話所有材料咧係呢個煲咁大，然後煲出嚟嘅湯咧就剩翻少少係好濃縮嘅。咁佢上面咧會有好多種湯。係啦，嗱，你記住喎，呢度咧佢哋真係真材實料啦，同埋即係多料嘅。係啊，如果嚟得遲嘅話咧，就真係湯都冇噶啦。咁啊，飲湯之餘咧，仲可以食埋啲湯料嘅，係啦。大家可以睇一下呢度咧，其實咧都係有一個係專門係魚缸，有係啲比較新鮮嘅魚啦。係啦，好耐未見過嘅青衣啊！魚嚟嘅，係啊，你可以影下青衣，真係好耐未見過咁大條啊，仲要係啦。嗱，佢呢度咧都多品種嘅魚嘅，老鼠斑、東星斑，嗱呢啲啦，即係多品種啊！我哋咁啱咁好彩啦，可能又係啦。食品區咧就介紹到呢度差唔多，我哋上去上面睇睇我哋啲環境。跟住呢度飲品區嚟嘅喎，所以咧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咧係好多元化。因為今日即係落雨啊，根本上都睇唔到而家啲景啊。但係大家可以睇得到，依家咧佢即係嗰個燈光啊開咗啊，晚上嚟講咧就係非常之靚嘅，好有情調啊！係啦，而且嘅話咧，佢戶外咧仲有一啲咧一個個亭啊，係。其實亭都係包房嚟嘅，原先因為佢有條路咧要行過嘅，就冇瓦遮頭，咁所以而家咧佢就俾我哋啲房間咧就係喺呢個2樓嘅位置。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嚟睇一睇。環境又 OK，咁食材啊或者各樣 O 唔 OK，我哋要一陣間先知啊。右手邊咧就多數咧啲人咧為食即係飲茶。係啦。因為呢度咧做嘅係中午茶。晚上嘅話咧做嘅就係晚飯。今次揀中午咧就係因為可以點到啲點心啊各樣，同埋可以嗌到啲小菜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佢點心方面嘅嘢啦，同埋小菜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就夜晚過嚟食下海鮮啊，加埋啲小菜咁樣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所有嘅房間啦。咁呢個位置咧都幾好啊！你見到咧上高咧都有個篷嘅，即係就好似而家咁啊！我哋落大雨咧都真係唔使驚嘅。係啦，行到嚟呢個位置，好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哋咧就已經嗌定咗啲嘢食啦。我都好中意。係啊，呢啲真係靚嘅。係啊。而家跟住個鏡頭入去睇一下，呢個咧就係我哋訂嘅房間嚟噶啦。時間關係，我哋點嘅嘢咧就基本上已經係未上齊，但係都上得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因為咧老闆介紹呢度嘅話咧係佢嗰個招牌菜嘅話，第一個就係呢個燒鵝啦，係啦。你見到咧都好多汁味道，我哋轉頭再嗌啦。然後咧就係呢一個神灣菠蘿嘅脆皮生炒骨。係啦。點解會特登嗌呢個咧？因為真係好中意咧啲菠蘿咧係新鮮嘅，跟住我仲要問定佢係咪真係神灣㗎？佢個名就寫住神灣菠蘿，係啊，係神灣㗎。尤其是而家呢個時間咧，神灣菠蘿咧就開始係當造嘅。嗱，佢呢個台咧亦比較人性化嚇。
咁咧佢可以加速，可以減速，又可以轉換方向，跟住咧又可以暫停。嗱，咁我哋先旋轉過嚟之後咧，我哋一樣樣介紹哦。因為我哋今日點嘅嘢都比較多嘅，但係點嘅基本上都係咧呢度嘅特色菜咯。但係海鮮咧，我哋就唔係點太多，因為而家中午嘅時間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嗰個一煲煲嘅燉盅嗰啲，即係細碗嘅湯嚟嘅，就啱啱先嗰啲湯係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唔同啊。係啊，咁我哋嗌幾盅細盅嘅咧，試下啦咁樣，因為咧嗰啲大嘅燉湯咧，好嘅咧已經俾人買晒啦，我哋太遲啦。所以下次你要飲燉湯嘅話咧，真係要早啲。中午嘅話咧，你應該要12點前就要嚟到。晚飯嘅話咧，我諗你都要6點前。冇錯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叫咩啊？園中椰子竹絲雞，超香啊！佢就好聞到呢個椰子嘅香味，跟住竹絲雞就聞唔到咧，番茄湯就聞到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哋啱啱特意點嘅超級可愛，好可愛啊！你見唔見到嚇？呢個應該係類似啫喱咁樣嘅，做咩嚟嘅？應該係甜甜地好正嘅，都係啱啱先嗰個老闆推薦嘅。呢個咧係牛脷酥，係啦，一啲我哋香港咧就係粥鋪咧先至會有嘅。我就見到呢度咧，咦幾特別喎，有呢啲點心喎。係啦，之前我哋食嗰間咧係好出名，專門佢係有蔬菜汁打造而成嘅。表面呢一啲嘅話咧就係嗰個菠菜，冇錯啦，係啦，菠菜。係。跟住呢啲咧就係南瓜。南瓜汁，南瓜啊冇錯啦，佢食上去嘅話咧，好係啊，又比較營養，冇錯啦。好，跟住呢一個咧，呢個咧就係雞角啦。佢呢個雞角咧就好奇怪嘅，我喺其他餐廳啊，即係飲早茶嘅地方啊，都冇見過咁白色嘅。豉油啦，或者係啲包汁啦，都係啲深色嘅。佢呢度嘅話咧，佢係用咗好奇怪嘅醬汁嚟去醃製而成嘅。就同其他地方係唔一樣嘅啊！大家可以到時可以試一下呢一個雞角。我見佢啲汁就好似應該係辣辣地嘅嚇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我最中意食乳鴿㗎啦！我去親邊度我都要實點㗎，尤其是中山啦，中山就好興食乳鴿啦。咁我咬佢就爆汁。係啦，同埋我哋見呢隻乳鴿咧個 size 咧就係類似啲 BB 乳鴿嚟嘅，比較細啲，所以佢比較嫩咯。係啊，咁呢剩低呢一個咧就係。嗰個勝瓜係啦，我哋就嗌咗個清清地嘅呢個上湯勝瓜，係啦。佢啲勝瓜其實我覺得佢即係嗰個廚師啊指出嚟個火候啊都會啱啱好，即係唔熟又唔怕生，啱熟呢一隻。我最中意食嘅勝瓜就係咁樣啦。假如有啲勝瓜咧，佢煮到熟晒咧，佢霉嘅，我一啲都唔中意。係啊，嗱，我哋點解會嗌喺食中午飯咧？就係嗱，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會有小菜啦。亦都會有一啲點心啦，咁可以試多少少唔同嘅嘢啦。呢個咧唔係雲吞嚟嘅喎，係啦，係燒賣嚟嘅喎，係啊，呢個係燒賣嚟嘅。啱開始我以為係雲吞嚟嘅喎，點知咧佢話唔係。呢個嘅話咧，佢話咧裏邊係包咗，比我哋平時就唔同。我哋香港嗰啲我哋會包芝麻餡嘅。佢話裏邊包咗火龍果。係啊，呢個比較特色少少嘅。如果你中意食火龍果嘅話咧，即係嗰啲味道啊，咁你可以試下嘅。呢個咧就係煎嘅，係一個鱔嚟嘅。係啦，咁佢就呢個係個海鮮片。咁佢有2種烹調方式嘅，一種咧就係焗嘅，一種就煎嘅。咁我哋就覺得煎嘅會香口啲咁啊！我哋而家試下先，轉頭再話俾你聽係啲咩嘅味道，各樣邊一樣特別好食。燒賣都幾好食，幾特別㗎佢個燒賣。因為佢個皮咧係我哋食雲吞嗰種皮嚟。點啊？好脆啊！燒鵝甜定係鹹㗎？甜㗎，好正，好食。係咪好即係好煙韌？係煙韌㗎，應該係。好香好，入口好油。其實呢個包好食啊！你嚟試下呢個。係啊，因為有荔枝茶嗰個香啊。我等我試下個好食又香又脆，係啊，同埋咧而家內地咧，佢哋咧真係好講究啊！而家啲燒鵝咧下低都會擺啲蠟燭咧興住佢啊，
係因為佢有啲汁醬咧，即係費事停咗咧，又唔好睇，係啊。用嘅就已經熱食嘅先至啱。係冇錯。你睇下嗱，電動轉盤有個好處就唔使我哋自己轉啦，跟住咧，佢如果好似我哋而家咁啦，嗌到成台都係嘢食咧，好開心啊！即係未食其實已經好開心，好似咧不停咧有啲唔同嘅嘢咧喺度。係啊，呢個熊貓仔好可愛係嘛？我哋都仲未拆解究竟佢係咩嚟嘅先。食個啤啤。係我哎呀好啊！係啊，個位可以過開，我係有試一試佢先。睇住你吹住個頭啊！好似好殘忍咁啊，淨係食個頭咁啊！點啊？椰汁糕，椰汁糕係好重椰汁味，有食有甜有鹹啊！咁算啦，我食個啤啤啦。佢個啤啤好可愛㗎，係咪啊？好濃仲有啲雪糕味啊！雪糕味，雪糕啊！佢係椰汁嘅雪糕，係啊，雪糕啊，好正啊！平時啲餐廳咧係兔仔食好多，兔仔係。係加邊嗰個係白仔。同胞我哋國寶啊！你而家食緊國寶啊，所以咧國寶級嘅價錢啊嘛。係啊。咁咧今日咧飲食咧就介紹到呢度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